酸啊，好痛乜嘢啊？你可以擦佢幾次咧，佢就好自然嘅，好自然咧，佢就好乜嘢噶啦。屈到個腳腫晒嘅，腫晒搽咗2晚，跟住就燒晒腫啦。香戀姐就係咁樣去試噶啦，香戀姐啊，乜嘢啊？知啊，因為我就係聽阿香戀姐講係咁嘅，後面因為我自己喺張凳度跌落嚟，係跌親咗隻腳，跌咗骨折，跟住後尾咧我就搽咗呢個沉香精油，跟住係唔痛嘅，係冇痛感，跟住我去白大褂嗰度睇，因為我女帶我拍片啊，跟住話我骨折咗，咁跟住我開止痛藥我食，我話唔痛喎，我一啲都冇痛，我嗰啲你跌到咁都唔痛，我話唔痛，我真係唔痛。你未試過，佢得50份㗎咋，而家剩翻42份嚇。你未試過嘅朋友仔咧，你買1盎仔嚇，未試過嘅買1盎仔，試過嘅你可以買3克㗎，3克咧佢都減40蚊，3克減40蚊咧，我再送多一桶雲香俾你，我同你講。3克係700幾蚊啊！嗰個網球爪啊，佢變咗748啦，748。3克嘅賣748蚊，我再送多一桶雲香俾你啊！你買過嘅買3克，未買過嘅咧，你買288蚊嘅啦，買300蚊嘅啦，買300蚊嘅5歲鼻膜炎啊！你可以搽呢度，撩咗入去，佢有鼻竇啊，嗰粒肉仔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搽入去就得噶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你可以問下林總啊，林總你講啊，你講下佢有咩好啊你？係你好啊，呢個精油呢，佢是嗰個純天然提取嘅，佢對呢個痛啊咩啊咁咧或者痛咩風啊呢啲都有用嘅。痛某風某係咪啊？係啊，特別係嗰啲關節啊，關節某風啊，某風濕啊。佢係直接搽落去係咪用少少？最好呢就是晚黑沖完涼之後就搽嘅話，你要搽到佢8香，咁至佢先會好吸收㗎嘛。嗱，我1滴仔就得㗎啦，你睇清楚未啊？1滴仔就得㗎啦，然之後咧，你不斷咁樣去搓佢，不斷咁樣去搓佢，佢就會發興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佢就會發興咧，然之後咧，佢就會好好㗎啦。做咩啊，香雅妹？冇啊，俾你哋睇下咯。嗱，睇下咩啊？呢度咧仲係咧黑嘅，我尋日用嚟搽咗，睇到嘛？啊，睇到。我就呢個搽嘅。佢搽咗嘅話，佢消腫好快嘅。消腫咯。燒唔燒得快啊，香雅妹？燒得快，啲傷口都燒得快，炒車炒嘅。點解你會炒車嘅？你開小車都？我開電雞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阿香戀姐佢試過呢個叫同樣係叫鄉下妹嘅，佢亦都試過㗎。佢係老人家必備嘅東西嚟㗎，我同。